早晨啊，咁多位，今日係 Vlogmas 嘅第23日啦。今日係12月23號，而家係12:23。哇，咁巧嘅真係。咁因為咧，真係有觀眾好想睇到嗰個唇膏嘅試色啦。因為我都上網 check 過啦，大家都問我佢係咪一個聖誕嘅限量版呢？佢真係一個聖誕嘅限量版。今日呢條 Vlogmas 咧，就試俾大家睇下啦，因為其實我都冇話特別會做啲乜嘢啦。今日咁，琴日又冇做過啲咩啦，喺屋企全日都喺呢啲 vlog 入邊加插一啲試色咧，大家都會冇咁悶嘅，咁就唔似平時坐定定淨係齋試佢，淨係講佢咁悶咯。你晏啲又會睇到第二啲嘢噶啦嘛，咁變咗今日條片就會豐富咗。咁我輕輕都講翻啦，因為可能有啲觀眾唔知道或者冇睇緊我前邊嘅 vlog 噶嘛，咁我就前日喺 Next 咧就買咗呢一個 Love Disco 嘅純軸套裝。咁呢個一盒裏邊就會有12隻色啦，有6隻最基本嘅顏色，下邊呢個呢，就係佢特登再加落去嘅6隻顏色，就有啲比較奇怪啲，紅紅綠綠啊、紫色啊。基本上呢，正常人就唔會搽嘅，但係如果你問我呢，我絕對係冇問題嘅。咁所以今日我都着咗一件樽領嘅黑色冷衫，咁我就想突出翻個頭啦，可能有啲古怪嘅，但係我覺得既然我試唇膏，就想大家喺翻我個嘴度，同埋我而家係啱啱起身，所以把聲有啲難聽，對眼亦都有啲腫腫地嘅。咁事不宜遲啦，都輕輕講翻俾大家聽佢嘅質地係點樣嘅呢？佢個質地就係顯色得嚟比較 creamy 啲，就唔似平時嗰啲啞色唇膏咁乾，因為通常呢，顯色嘅唇膏都係會比較乾嘅。我之後會補翻試上手嗰個片俾大家睇下。咁依家我就可以近鏡少少，咁大家想睇到我幾多呢？是但啦，就咁多咯。同埋今日個眼睫毛唔知發咩神經，夾極都夾唔到。如果有長嘅眼睫毛，真係一定要去電，自己夾咧係永遠都夾唔到嗰種好靚嘅效果，所以可能我遲啲都係會去電翻個眼睫毛。咁如果我電呢，就再帶大家去啦。首先就試呢一隻先。呢支就叫做 Desta， 咁啲英文呢，我就唔知會唔會讀錯嘅，因為我都有特登 Google 咗。不過如果真係讀錯嘅話，大家都可以再話俾我知嘅。佢有少少薄荷味咯，我聞到。佢真係的而且確係一個好 creamy 嘅唇膏。咁講下佢嘅質地先，我覺得佢真係實在太過 creamy，勁難搽得勻勻啦。佢係好容易會搽到個顏色出嚟，但係你話要搽得好靚一個好靚嘅唇形呢，就真係有啲難度。除非你個嘴本身真係好明顯好靚，同埋係啲鬼妹嘴呢，即係黑人嗰啲呢，係厚唇少少，咁就會好搽啲嘅。同埋佢嗰陣薄荷味，我覺得唔係淨係齋聞到咁簡單，佢係有效果嘅。搽得耐少少呢，你會見到個嘴會少少脹卜卜咁樣，但係就冇平時用唇彩嗰啲咁誇張，真係成個嘴卜咗出嚟。咁呢個顏色我覺得都幾靚嘅，但係如果佢係一個咁樣嘅質地呢，我就唔建議搽晒成個嘴，薄薄地搽一浸，跟住再用個掃推開佢，我諗會靚過就咁搽咯。佢應該唔會好難落，但係會好核突咯。我試下攞個棉質嘅紙去抹佢先。應該搞成張床啦，我用呢啲質地，好似呢啲呢，好似卸妝棉咁樣，唔會咁容易爛嘅。我睇下就咁抹會唔抹得甩先。哦，都抹到嘅，就算呢啲棉質嘅紙啊，佢都會有啲黐落啦。雖然試12支唇膏會好爽，但我覺得個嘴會好難受。我好佩服嗰啲呢，成日試唇膏嘅人，可以試到最尾嗰支個嘴都仲係咁靚，點樣先做到呢？咁我鼻哥呢兩邊你哋可以無視，因為我琴日翻到嚟唔知做乜嘢鼻敏感，打咗好多個乞嗤，跟住擤咗好多鼻涕出嚟，擤極都仲有，所以就有2行嘢喺度。第二支就係呢個 Brick Wall， 好難讀啊！佢啲英文真係怪我以前細個上堂唔係太專心。同埋呢，佢個刷頭好得意喎，你見唔見到佢係呢？好似有2個粒粒咁樣，2個海綿咁樣。好搞笑，但係我就認為佢唔係太好搽嘅。
呢個呢就係咁嘅色嘅，都幾靚，但係呢，佢嗰種質地同埋佢嗰個光澤感呢，喺你打咗燈嘅情況下，有一種好似成日都搽咗出街嘅感覺。你見唔見到嘴角呢啲呢？其實我只不過跟翻自己本身個嘴角嚟搽，但係呢，就已經好似有種搽出街嘅感覺。我成日都叮囑大家，如果你係諗住搽一個好靚嘅嘴呢，你一定要搽呢一個角落頭。有好多人搽唇膏，佢哋淨係搽兩塊唇嘅啫。你嗰兩條唇呢，冇嘢連接到㗎，即係你好似你畫一個全框眼線，你唔會淨係畫上面嗰條同埋下邊呢條噶嘛，你會畫埋呢個三角位噶嘛，個原理係一樣嘅。可能因為我本身個嘴唔靚嘅關係啦，咁所以點樣搽都唔會有一種好吸引啊、好靚嘅感覺。同埋我諗佢應該唔會乾嘅，佢應該係一直 keep 住都係一個咁樣嘅質地。跟住就係呢支叫做 Last Frontier， 可能有啲反光你睇唔到，我都會打翻啲名俾大家睇噶。應該係一個好冬天嘅顏色。但係真係好難搽，佢去到呢個哚哚呢個位係好容易搽出界，好有嗰種好神秘、好女巫嘅感覺咯。跟住就係呢一支比較粉紅色少少嘅佢個底，叫做 Dream Escape。我淨係齋自己咁樣眼望咧，已經望到佢係一個好紫嘅粉紅色。不過我諗我都會中意嘅，女仔啲咯。同埋我想講呢個唇膏，如果你真係好不幸地搽咗出界呢，係好難捽得走嘅。你捽走咗之後，佢會有少少印喺度，咁你就要揾個遮瑕膏再去印翻嗰個印，咁就會乾淨好多啦。我唔記得咗頭先有啲 shot 要擺翻呢個動作，應該每一個 shot 都要擺一支唇膏喺度。呢個我都幾中意，幾靚喎。跟住呢支呢，就叫做 Moto Dream，呢個應該好多人都會搽得到㗎，佢唔會好病咯呢個。同埋佢冚唇色同唇紋呢，係十分之高分。你見唔見到我本身個底都有少少顏色噶嘛？但係佢完全遮咗。終於有一支唇膏係搽完之後唔使即刻揾個遮瑕膏去修飾個嘴噶啦，因為呢個顏色係比較自然啲嘅。比你個唇色深少少，然後如果你想個嘴望落去大咗呢，呢個係一個唔錯嘅選擇，打晒嘢咁樣嗰種嘴咯。跟住呢個呢，就叫做 Leather Red， 係咁上下咁樣嘅讀音啦。見唔見到佢有種好似呢打完蛋白嗰種好 creamy 嘅狀況，就係佢嗰個唇膏呢係會凍油咗咁樣黐咗喺個掃嗰度。呢個搽完就係一個朱古力色咁樣。我印象中係一個咁樣嘅顏色嘅，但係瓦面同埋不脫色嘅。如果大家覺得呢，我邊個顏色搽得靚啲啊，或者你中意邊個顏色多啲呢？咁你都可以留言話俾我知啦。咁因為其實我都好想知道大家係偏向中意咩顏色多啲。當然你問我一定係揀深色嗰啲噶啦，我係麻麻地淺色嘅唇膏。但係如果你哋有心水都可以話俾我聽啦，或者你想睇下唔同質地會係咩感覺，你可以話俾我聽，我盡量睇下屋企會唔會有。如果有呢，我就試唔同嘅質地俾你哋睇下。好啦，終於可以試落下一行呢個古怪色啦。咁我都係由佢嘅呢一邊開始試起啦。但係呢，其實我好想將呢幾支放去最後先試咯，因為呢幾支我覺得佢實在太特別啦。呢支就叫做 Decadent 定係 Decadent 啊？呢個完全係同我個眼妝一樣色嘅喎。其實呢個都係好霸氣嘅喎，搽完出嚟呢，有種有陣風呢，拂過嚟嗰種賣廣告嗰種感覺咯。本身個嘴其實唔係好明顯嘅，我係天生比較下唇厚啲，但係上唇薄啲嗰啲人。箍咗牙之後好咗嘅，嘴唇望落去係平衡啲。但係以前呢，我係好明顯睇到下唇係厚啲嘅。當個相機有反光同埋佢個對焦唔係咁好嘅時候，係會經常性望咗上邊個網，因為呢部機佢個對焦冇以前 Sony 嗰部對得咁好，佢只不過係個畫質同埋個清晰度比較高。跟住呢支我好驚 Undercover Base 臥底啊，呢支叫做，因為佢搽完之後呢，會隱藏咗你個嘴，好似搽啲遮瑕膏咁樣嘅呢個顏色。呢支真係完全地，佢冇改錯名。你見唔見到佢係同我個膚色幾乎係一樣？搽呢個唇膏好容易，只要你將你本身紅色嘅地方呢搽咗佢，你就係搽好一個嘴啦。呢一支呢係嗰啲 model 封面呢，懶係型咁樣，要有啲好藝術感嘅，有啲封面呢唔好型嘅。呢個點樣搽出街？我想問。跟住呢個顏色叫做 On the Hunt。On the Hunt 嘅意思就係去狩獵咁解，所以可能就係因為咁樣係綠色嘅。好驚啊！呢個好聖誕節嘅色啊！呢個呢，就係一個好正宗嘅綠色，不過其實好開心嘅，因為你見到呢個顏色，佢又真係搽得到嗰個顏色出嚟嘅時候，你會覺得哇，
好正，呢個就擺到明係 Halloween 先會搽到佢嘅顏色啦，無啦啦唔會搽一個綠色嘅唇膏嘅，我相信。就算幾暗黑幾中意，都應該唔會搽一個綠色嘅唇膏啩。紫色、紅色、啡色嗰啲或者黑色我都覺得 OK， 但係綠色我覺得係好難 carry 得到嘅一個顏色嚟。聖誕節又搽唔到喎，因為佢太深色咯，同埋因為佢令面呢就有種變咗 metallic 嘅綠色咁樣。跟住呢支就叫做 Steam， 我個嘴而家咧好似有少少中毒咗咁樣，佢嗰啲綠色啊殘留咗喺個嘴角度，我唔知你哋見唔見到。咁我搽完呢個咪更加中毒咯。呢個顏色已經係接近去到個黑色，但係慢慢透咗啲藍色出嚟咁樣。其實我都係唔中意呢啲顏色係令面，佢一令面就有種好 model 封面嘅感覺，即係特登打咗個光影喺個嘴唇嘅感覺。如果平時搽啞色就應該係會出到街嘅，同埋咧，大家搽呢個唇膏要留意，佢會黐到啲牙啦，或者黐到呢條脷嘅，有陣時搽嘅。跟住呢支呢 Grind 酒紅色啦，都係有啲似我頭先試嘅第3支嘅，我覺得佢係好似，但係呢個係再紫色啲啦，你見唔見到 ？OK。呢個係咁樣嘅，我特登搽高咗少少個唇山，等佢再串啲。其實如果我連埋個唇山搽埋呢，應該個嘴會更加串咯。我轉頭試俾你哋睇，應該會幾樣衰，但係我想試下，當冇咗個唇山嘅時候，究竟個嘴可以有幾嘟呢？呢個顏色絕對冇問題啦，好容易 carry 到啫。咁呢個時候呢，我就要試我頭先講嗰樣嘢啦。個嘴咁樣真係會好睇咩？咪就係好似搽咗出街咁咯，其實可能係我搽得唔好啫，勁似將個朱古力呃咗落個嘴度嘅狀態咯。而家唔得，快啲落咗去，好核突啦！終於到咗最後一支啦，呢個叫做 Wood Lily， 佢 VOODOOLILY Lily 啦，總之後邊係 Lily 啦，呢支叫 Lily，OK。死亡芭比色，點解最尾要一支咁肉酸嘅顏色咧？睇到個嘴核突啊！而家。喺我不知不覺間呢，其實我個嘴已經越抹越大啦，因為我發現我搽唇嗰個量呢已經搽多咗，同我抹完之後都覺得，唔係喎，我真係要畫到個嘴咁大嘅喎，完全唔會搽呢個顏色咯。真人睇呢個顏色呢，係有種發姣發定嘅感覺咯，同埋呢啲顏色係會令到啲牙好黃咯，喺鏡頭度睇好似靚啲，但係因為我已經試咗好多唇膏嘅關係呢，我就唔打算攞住呢一個再搽翻一個我中意嘅顏色啦。唔知大家又中意邊一隻顏色多啲呢？當然唔一定係因為我搽得好睇唔好睇嘅關係而理解嗰隻顏色嘅，純粹係睇下大家中意邊隻顏色多啲。今次呢個試色非常之成功，應該係我咁耐以嚟試唇膏片裏邊最乾淨利落、最清晰嘅一次。因為我每一次試唇膏嘅時候呢，都總會令到個嘴角會有種試咗好多隻顏色嘅感覺啦，而且最大問題就係皮膚，我啲皮膚永遠都係唔係呢度生咗一粒好大嘅暗瘡啊，就係呢度可能有啲粒粒啊。到你落下妝嘅時候呢，你唔係淨係落個嘴噶啦嘛，你落到咁上下，其實捽開咗好多嘢啦，粉底啊或者係你嘅遮瑕膏，咁跟住開始呢，就會見到好多瑕疵啦。你知道試嘅唇膏係冇一支係會試得靚噶，除咗個鼻有少少甩皮啦，因為個鼻敏感嘅問題啦。咁但係我覺得整體嚟講呢，都試得非常之靚嘅。咁我都喺呢一紮顏色裏邊揀翻幾支我特別中意嘅顏色啦。放心，我唔會咁偏心，淨係揀深色嘅。最後呢，我就揀咗2支正常啲嘅顏色啦。呢2支就係平時冇化妝都搽得到嘅顏色，會有氣色啲嘅啫。咁另外呢2支就係平時或者一啲節日嘅時候可以搽得到嘅顏色。咁所以整體嚟講，其實我覺得佢都幾高分，只不過係有啲難落啦，同埋佢都算係幾黐嘴，但係冇嗰種唇彩最唔中意嗰種黐頭髮嘅感覺。佢而家呢個都黐㗎，佢都會黐頭髮㗎，但係就冇咗話2條唇會眯住嗰種感覺嘅，佢都幾舒服嘅，唔會話有太大嘅負擔啦。但係當然你係會 feel 到有陣嘢喺個嘴唇。咁我諗呢度12隻顏色最基本一個 nude 色你都應該係會搽得到出街，你係會用到搽到中意嘅。唔中意搽啞色唇膏，但係又要求要顯色嘅朋友，你輕輕搽中間，揾個唇掃或者手指啊、棉花棒推開佢呢，已經好靚噶啦。我只不過因為上鏡，我想個嘴唇望落去係完整啲，所以我就搽晒成個嘴啫。咁我算係一個比較正常膚色嘅人啦，即係唔係特別偏黑啊或者偏白嘅，喺中間。自己用開嘅粉底色號呢 Rimmel 紅蓋嗰支我係用緊103號嘅。希望大家都會中意今日我試呢一堆唇膏俾大家睇啦。